似樣喎。使乜講啊？咁後來發生咗啲咩事啊？後來就好笑啦，我擺咗個大烏龍啊！咩大烏龍啊？食完團年飯之後，阿權星攞咗煲好似糖水嘅嘢出嚟。權星，呢煲乜嘢嚟嘅咧？一定係杏仁糊啦，我試下味先。哎呀，唔食得㗎，係漿糊嚟㗎。咁大煲漿糊？今晚我哋團年啊嘛，所以咪煮一大煲漿糊。食完飯，我哋就會上街連街招嚟宣傳演出㗎啦。你哋好叻啊，咩都自己整。逼出嚟嘅，我哋嗰個時代根本就好窮，乜嘢都要自己整，道具、佈景、服裝，全部自己做，好齊心。後來我仲加入咗劇團，學埋舞台化妝添啊！你好叻啊！咁你同嫲嫲點開始㗎？因為一首歌。歌？乜事啊？阿東你點啊？我爸爸爭人錢走咗佬啊！嚇！你阿爸走咗佬啊？咁你生活咪有問題咯？係啊，咁咪連租都冇錢交咯。我哋呢度咩都冇，咩都有，淨係冇錢咋。唉，我哋呢度大部分唔係學生，就係初出茅廬，邊有錢啊？你話我哋仲有啲乜嘢啊？有啊，我哋有好多嘢比錢仲要珍貴啊！係乜嘢啊？我哋有互助有愛嘅心，有不屈不撓嘅精神，有豪愛藝術嘅火，呢啲就係遠東精神啊！咁你講得係好啱，但係唔可以當飯食嘅喎。有辦法，我哋可以開個戶口，每人每月盡自己嘅能力，將啲零用錢放入去，唔幫多都幫少啊！我唔得㗎。唔係啊，我覺得幾好喎。係啦，好似之前我哋啲團員唔夠錢過年咁，我哋夾錢幫佢辦年貨咁啫。大家兄弟姊妹幫得梗係要幫㗎啦。係咯，正如我寫俾你嗰首歌。世上有千種百種愛，不要只信在腦海，心中有千般百般恨，讓寧願實踐的心愛。如有心中百感受，不要心口人間千般愛，讓現全心世上上的愛，別將愛關心你換愛，只讓我於世上千萬載，就是散開天涯放異彩。世上有我，心裏孤單與分開，再能你關懷伴愛，不必記悲酸與苦愛，不必記分實令你要話心愛，若然看開多一處情，知道會。 《
個月儲錢俾嫲嫲？係啊，不過嫲嫲冇要啲錢，點解嘅？因為嫲嫲有骨氣咯。我哋嗰個年代，寧願冇錢都唔可以冇骨氣。嫲嫲寧願自己辛苦啲，都唔想連累我哋。嫲嫲好勤力工作，過咗一年升咗職，我哋都分翻晒啲錢啦。你哋咁好，點解後來劇團冇咗嘅？唉，人生無不散之筵席，感情唔可以當飯食嘅。我哋唔少團員為咗生活，放棄咗夢想，犧牲咗藝術。面對樓價同租金不斷咁加，劇團都維持唔到落去啦。其實都冇乜嘢去執㗎啦，嗰啲人私人資料銷毀佢咯。咁就結束咗啊！真係唔捨得。唉，時代唔同咗㗎啦，人哋總係要向前望嘅。咁我哋以後咪要各散東西咯。世情變，人情在。就算劇團冇咗，就算我哋唔少團員為咗新回復嘅夢想，只要仲記住遠東精神，我哋一定可以再聚嘅。十年艱辛見，雖無窮危害，不斷求向上。學員團堅心向着理想，憑着志向堅定，奮力自強。遠遠東像星光，茫茫藝海照耀方向。遠遠東如重攀，永發綠葉無風霜。遠遠東攜手一起努力，人人有愛使心更光。人人情願手足不計是與非，係貢獻心力發自現實。遠遠東像星光，茫茫藝海照耀方向。遠遠東如重攀，永發綠葉無風霜。遠遠東像春光，像火暖使大家歡暢。遠遠東前路順暢，看着藝術永為前。